Hello，大家好，我係灣區未來誌嘅 Future，咁就快嚟到我哋國內呢邊嘅五一假期啦。當然我聽講咧，香港嗰邊可能就得一日假期。如果想話咧，你用呢一日假期過嚟呢邊玩嘅話咧，都係非常之建議嘅。但係記得要睇準時間喎，因為咧，如果係響我哋五一第一日嘅話，呢邊嘅路上車會比較多啲，人要比較多啲。咁大部分咧都會諗假期想去海邊啊，因為而家天氣熱咗啊嘛，想去海邊去食海鮮啊，去游水啊，去衝浪啊，咁其實都係一個可以唔錯嘅選擇，只不過人會比較多啲咯。咁同埋咧除咗我哋惠州呢邊假期去海邊，其實都可以嚟到我哋惠州市內嗰邊嘅西湖啊、高榜山啊，或者係羅浮山去行山去睇風景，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再加埋咧響我哋惠州呢邊五一假期嘅話，對於我哋發展商呢邊都係非常之好一個節日點嚟㗎，咁會出咗好非常之大嘅優惠政策啦。咁有啲發展商咧，佢會送家私啊、家電啊等等，但係咧每一個項目佢做嘅政策都係唔一樣嘅。咁響成個惠州，如果我哋想話五一過嚟呢邊了解呢邊嘅房產市場都可以嘅。咁有考慮就係南山我哋近地鐵沙田地鐵站嘅話咧，有個好似大華悅庭啦、木雲左岸啦，門口咧可以實現坐巴士直接比較去我哋沙田地鐵站非常之近嘅。咁嗰邊嘅價錢咧都係9500蚊一平方左右，咁都可以選擇俾低首期嘅2-3萬就可以上車，都係有送精裝修嘅。咁如果想話咧嚟到我哋林新大亞灣呢邊嘅話，都可以有幾個項目都可以參考一下，有7000幾8000幾到9000幾百蚊一平方嘅，好似我哋嘅8萬大盤有珠江世貝城啦，咁嗰邊嘅話就好似幾嚿水都可以直接上車，都係有送呢邊嘅精裝修。咁仲有一個8萬大盤國企開發嘅華發天然自在城咁都係俾3萬蚊，3皮嘢我哋就可以上車，都係送精裝修，同埋咧發展商仲送埋我哋全屋嘅家私喎。咁再嚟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社區啊，雖然唔係好大，但係咧成個就係舒適度都係非常之靚，望山景嘅德州朗斯路園咁嗰邊嘅單價都係9500幾左右咯，亦都可以俾我哋選擇1萬零蚊就可以上車嘅。咁再嚟咧就係去到我哋萬達呢邊嘅中心片區啦，咁都係有一個8萬大盤嘅泰豐木馬湖但係嗰邊嘅話單價會比較高啲，基本上咧要去到10500到12500蚊一平方，都係大戶型啦。但係如果係中意熱鬧啲城市中心片區，咁嗰個項目咧就會比較適合於我哋養老咯。咁再行落去仲有一個央企開發嘅粵海一貴府麗江花園咁嗰邊嘅單價更加大約5000幾百蚊一平方，總價好似都係42萬就可以上車。咁首期咧會比較高啲啦，要去到10幾萬以上，就睇我哋觀眾朋友點揀啦。咁平時咧嚟惠州呢邊，其實除咗我哋話要過嚟睇樓之外嘅話，其實都可以考慮時不時上嚟呢邊玩嘅，因為呢邊同深圳好近啊嘛。平時翻嚟嘅話，又有地鐵啦，又有高鐵啦，咁同埋想話更加直接啲嘅話咧，亦都可以選擇坐呢邊嘅直達巴士20幾蚊就可以嚟到我哋呢邊咁呢邊食嘅嘢又多，玩嘅嘢又多，就睇我哋觀眾朋友點樣去揀啦。咁一期咧主要想同我哋觀眾朋友提前大一聲五一快樂因為呢邊咧下個星期國內咧準備放假啦，唔知我哋觀眾朋友係咪都同我哋呢邊一樣咧？咁如果近排咧想了解呢邊惠州市場嘅觀眾朋友，歡迎繼續訂翻我哋呢邊嘅灣區未來誌嘅頻道因為我哋每一期都有唔同嘅樓盤嘅資訊支出就係資訊片同埋啲生活片嘅介紹，就睇觀眾朋友要唔要想詳細啲去了解咯。如果真係想嚟到呢邊住，或者係過嚟呢邊考慮玩嘅食嘅都可以嘅。咁如果想過嚟呢邊睇樓嘅話，你亦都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哋私信我哋咁我哋公司咧每一日響深圳各大口岸都係有專車先埋我哋觀眾朋友過嚟呢邊睇一下，了解一下我哋呢邊嘅本地生活文化同埋咧呢邊嘅惠州市場房產究竟係咩真實情況嘅。OK 呢一條資訊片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啦。咁歡迎我哋下期再見啦。
拜拜。